今日呢一部係 Suzuki 安裝 DTE Pedal Box 可以解除油門限制喎。睇部車有咁強烈嘅肌肉感，原來係 Suzuki 嘅 Jimmy 啊。OK， 咁啊問一問車主啦，嗱，未裝呢個 Pedal Box 之前，你覺得架車有咩需要裝呢個 Pedal Box 咧？轉數上唔到咯，特別喺斜路嘅時候，翻腳唔得咯。唔得，OK， 即係轉波嗰下。係。OK， 一陣間我哋試下，而家就試下行下快速公路先啦。好啦，翻腳個效果點樣咧？都 OK 嘅，啲轉數上得快嘅。轉得快嘅，會唔會有動力流失嗰個感覺？暫時未有。未有嘅 ，OK。咁我哋一路向前行睇下啦。因為有好多時啊，轉數一唔夠咧，冇油嗰下咧，佢就會跌一跌先嘅，就再上翻嚟。咁啊，時間又耐咗啦，油又多咗啦。好啊，出路口會唔會有啲唔同咗咧 ？OK 嘅，可以啊。好，我哋而家小微上斜啦。呢個少少斜坡轉波有冇感覺到直接咗？係快咗嘅，快咗。快咗。OK。轉數上。好啦，我哋開始上咗少少嘅斜路先。感覺就係點樣咧？呢個少少斜路。翻腳 OK 嘅。翻腳 OK 翻腳 OK。以前係點樣嘅？以前冇啦，有三波你翻腳都繼續係 keep 咗個轉數上。係。OK。即係依家三波 keep 住上嘅都可以，以前就唔得嘅。係。引發座駕隱藏嘅潛能，呢一個 DTE Pedal Box 就幫到你啦，因為佢係可以解除個油門限制，咁呢部車嘅性能就會全數輸出啦。歡迎查詢到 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，電話27807943，亞洲汽車財利有限公司。